對於喺法國直播炒車一事，深感抱歉。係啦，要屌就屌我啦，好嘛，各位。但係其實我想講就係講一講就係我個角度啦。咁啊，話說就係上個禮拜三啦，咁我喺法國咧就租咗架車啦，就去自駕遊啊，自駕遊。咁啊，嗰日租車之後咧，其實已經係 feel 到法國呢個地方少少恐怖啊，因為佢嗰個路面情況係極度複雜嘅，咁就所以就好不幸啦，就去到某個路燈位嘅時候咧，就發生咗少少碰撞啊，同其他車係啦。但係我呢個位咧，其實有少少嘢想澄清嘅，即係好多就咁睇，可能睇嗰個 backup 片啊，或者之類啦，或者現場有睇直播都好啦，就會覺得係好似撞爛人哋啲嘢。其實以嗰個車速嚟講，同埋嗰個碰撞嘅接觸面啦，其實係好細微嘅。我想講，即係首先我倒後鏡純粹係收啦，而我嗰陣時望翻佢個倒後鏡咧，其實係目測係冇事㗎啦，就係咁。大家就以為係撞爛人哋啲嘢啊，或者撞甩咗倒後鏡之類啦，咁都係一個碰撞嚟嘅。所以咧，其實我係有叫做喺前面啦，唔係即時啦，喺前面啦。喺前面有停低開個窗，我女朋友好好就即刻幫我搞個車個倒後鏡啦，跟住同埋後面個司機就沙冧啦。咁基本上咧，個司機咧嗰陣時咧係冇再追究嘅意向㗎啦。咁啊繼續揸啦。之後其實跟住就其實個司機亦都係喺個直播度係見到係佢已經係爬咗個頭走埋添㗎啦。所以件事大概就係咁樣啦。咁最後咧，其實我係有去到警局度報案嘅，係啦。但係好可惜就係我去到警局同個差佬講啦，話我撞到人啊，咩，跟住佢又走咗之後，所以我就而家我自己一個人嚟啦咁樣之類。跟住佢聽完之後咧，其實就係 OK good，I can go now。OK good，yes。最後就係總之我嘅角度就係咁樣啦。我係承認嗰陣時當刻係即係如果你路上面可能有碰撞啦，其實最100% 正確嘅做法咧，其實真係停車落車同對方丟私了定係報警最正確啦。咁我係嗰陣時咧，我以為真係揩花少少，即係甚至乎係冇揩花啦，甚至乎純粹係覺得係輕輕碰撞啦，跟住就好輕佻咁樣就完咗件事啦，即係以為就咁點個頭道個歉，跟住佢唔追究就冇事啦。大概嗰陣時個諗法就係咁樣，係啦。咁但係後尾其實我都諗下，好似真係要就係報個案穩陣少少啊，就係咁。呢個位我就覺得大家係唔係幾公道嘅？其實我比較即係啲人屌我話我態度差，即係我咁樣撞到人，跟住之後又話人哋個閪鏡。我認嘅，其實我作為一個公眾人物啦，叫做即係雖然係Coldplay 鼓手啦，但係都叫做有啲人識啦。我喺個直播度咁樣做咧，其實唔係幾好睇嘅，真係唔係幾好睇嘅。呢個位係抱歉啦，有少少教壞小朋友嘅感覺啦。但係我想講就係你哋屌我其實冇所謂，就係。我想講，即係我女朋友啲人話佢又好鬼輕佻喎，又嘻嘻哈哈咁樣。我想講嗰陣時個狀態啦，即係如果有睇嗰陣時嘅直播嘅觀眾啦，可能就知其實因為我第一次喺個法國認識到法國路面嘅情況啊嘛，我係揸到個人有啲燥嘅，所以咧我女朋友咧其實好反常地咧，佢係 keep 住係喺度俾情緒價值我啊，或者喺度嘻嘻哈哈搞下笑啊，搞下氣氛咁樣，希望我唔好咁緊張嘅。跟住所以。佢唔係淨係嗰一 part 先係話喂嘻嘻哈哈咁樣，其實佢成個車程係 keep 住令我駕駛嗰個信心少少啦。所以呢個位我覺得就係唔完全唔關佢，甚至乎佢係食咗個死貓，因為個倒後鏡係我揩到嘅，車係我揸嘅，
跟住話佢閪鏡係我話嘅，我女朋友純粹係想 support 我，就會變到俾人鬧。呢個位我係覺得唔係幾公道嘅。咁當然啦，佢事後其實都唔好意思嘅，佢係話即係好似搞到我咁樣啦，個直播咁樣。但係我覺得就其實最主要係我咯，就唔係關佢事嘅，係啦。要屌就屌我啦，好嘛，各位。關於個閪鏡，其實我想講一講就係我當陣時嗰個心情嘅。即係其實我係去嗰陣時咧，首先嗰架車唔係一架死車嚟嘅，佢係一架喺紅燈前面，即係喺紅綠燈前面排緊隊等緊過嘅一架車啦。其實我撞佢，即係我揩到佢個倒後鏡之前咧，其實我係見到佢倒後鏡咧係好奇，即係佢係爛爛地嘅，佢係用啲好奇怪，用啲透明膠紙包住嗰啲咁樣啦，係啦，所以我係有小心啲嘅嗰下，但係都係撞到咯。就係唔知啊，可能就係有時你望住嗰樣嘢，你就會偏向行咗嗰方面啦。我都唔知啦。所以最後我話佢個閪鏡純粹係我嗰一刻係有少少覺得佢係會唔會係碰瓷咧？即係我係會有呢個諗法咯。所以就有呢個咁樣嘅態度啦。但係都係嗰句啦，呢啲態度其實俾人睇都係差嘅，我都知嘅。我有睇翻都真係，即係如果你話以一個公開直播嚟講，係一定係差㗎啦呢個人。其實啱啱你喺度講緊嗰陣時咧，係好想撳住你啊！點解啊？因為有種感覺係即係，如果你話我係企喺佢哋角度嘅話咧，我會覺得有啲嘢係有少少越兜越差嘅，即係我覺得有啲嘢可能係需要解釋嘅，但係有啲嘢都好似越講跟住大家都唔係幾接受。例如咧？係啊，即係譬如但係你有咩疑問？即係對於我嗰件事啦。係，你係有咩疑問咧？唔係，首先我覺得你啱啱都大概講咗整體嗰個情況啦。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嗰個嗱，你已經解釋咗啦，係咪？最重要係態度，即係嗰個直播入面態度嗰樣嘢。Yes。係啊，我覺得你要承認翻，即係重點去講一講呢樣嘢，因為大家咧睇咧，其實都係覺得你呢一方面係最大問題啊嘛。Yes。咁再次講咩得西態度上，我係的確係做得非常之唔值得參考。冇錯，但係唔緊要，知錯能改。因為其實我睇嗰個直播嗰陣時咧，我啱一瞓醒嗰陣時睇到，哇！我心諗咩事啊？我心哇咁即係有少少唔係我認識嘅你咁樣。咁我諗。實會有啲原因嘅，因為始終大家見到嘅淨係直播上面嘅，即係嗰啲畫面嗰啲聲啦。有時候畫面上嘅甚至我腦補嘅添，即係我睇到架車一開始其實咧係都少褪咗少少㗎啦佢。前面嗰架係啊，你即係你揩到嗰架，然後你算公道，你算公道。係啦，不過其實呢個都唔係藉口啦。係啦，唔係藉口，但係我想點解你唔好好咁轉左，然後再兜一兜過去，或者我嗰陣時個心路歷程就係，首先我見到佢架車個倒後鏡係包晒膠紙啦，跟住亦都過咗少少啦。但係因為我左邊係一個對面行車線嚟嘅，跟住我又唔敢太過左，因為左邊係其實啲車嚟緊嘅可以。OK。所以我就唔敢太過左，之後最後預錯咗少少位就揩到佢個倒後鏡。總之都係你撞到啦，咁樣結果。Yes. 但係佢嗰塊鏡係包咗膠紙嘅本身。係啊。哦，所以你就會有個錯覺，覺得有啲唔對路咁樣。所以啲人即係有一句就係就會成日話咩喂，佢本身爛咗關我撚事啊嗰句㗎嘛。哦。其實嗰句係差嘅。但係嗰句嘅原意就係因為我本身，因為我話我俾佢個鏡吸引咗啊嘛，一開頭，就係因為佢個鏡本身包個膠紙，之後我又話佢本身內會關我咩事，大概係咁嘅意思啊。但係唔係話一個好嘅説話嚟㗎，各位。絕對唔好啦！呢個係差嘅，係差嘅。係。OK，咁你撞嗰個情況係撞成點咧？即係因為完全嗱，我目測首先我自己嗰塊鏡啦。純粹係咁歪咗，即係收翻咗，接咗少少啦。基本上推翻出去就搞掂啦。咁我後尾睇翻，其實都冇乜損傷嘅。跟住但係對面嗰架車咧，
佢包晒膠紙噶嘛。係。我目測都係冇事嘅。哦，即係冇甩到或者冇OK。冇事冇事。咁撞到正常應該要停低咁樣嗰啲噶嘛？即係最100%正確嘅方法一定係停車，即係揾個安全位停車啦，即係唔係就咁停喺度啦。咁我嗰陣時就係喺嗰個右邊，即係總之喺個冇即時喺佢隔離停啦。係，我明嘅，即係嗰下嗰個反應，你都應該有機會反應唔切嘅，即係你會死啦點算好咧？跟住好似夠行咁樣，但我見到紅燈停低咗嘅，叫做救一救咯紅燈。OK， 但係停低咗之後，嗱呢個位就係問題啦，就係我冇落車，同埋我係見到佢冇再追究嘅意向，跟住我先咁樣啫嘛。唔係咁我都同意，因為即係大家咁當然我唔係100% sure 啦，所以我成個車程我都行得好慢，我都唔敢話點樣。喂，雖然我口講就話喂撇甩佢啦，不如。係。但我係唔敢嘅。係你其中一樣錯嘅就係你明明做緊嘅嘢咧，即係你唔係話真係加速，你點樣撇甩佢又成咁樣？但係你嗰個口啊，你嗰個口個閪口係閪嘅。同人講話咩？喂撇甩佢啦！喂佢又點嗰啲。係啊，呢個位都衰咯。但係當然我睇咧，我係覺得你冇真係諗住撇甩人嘅，因為如果唔係嘅話，人哋佢真係要追究，講真一定追到你啦。首先係啦，同埋佢唔止 boot 一下，可能會瘋狂 boot，跟住會點樣？即係你一定走唔甩嘅。即係我嗰陣時個 concept 就係佢好似唔想追究啦，跟住但係同時我又驚係咪我會錯意啦，嗰個狀態咯。咁佢點啊？佢最後係冇啊！之後咪行咗2個街口之後，佢就喺右邊因為右邊嗰條行車線係俾啲巴士啊、電單車啊，或者係你要轉右嗰啲車去行嘅，所以基本上左邊多數就係慢啲嘅，跟住右邊即係個街道嘅案例嚟講啦，右邊就會比較暢通啲嘅。不過2個街口之後佢就過啦，即係大家可能冇留意到啦，其實佢係喺我嗰個畫面上，佢係出現咗離開咗添嘅。OK， 即係佢自己都走咗嘅。走咗。有人話咧話咩唔追究仲響安呢樣嘢咧？唔追究仲響安。係啊，即係咪 boot 你嘅？佢一開頭係有 boot 我嘅，我一開槍嗰陣時佢係有 boot 我嘅。boot 咗再好似有講幾句嘢㗎嘛？係啊，佢應該我諗係屌鬼啩，我都唔知啦。跟住其實開車嗰陣時咧，我聽到啦，未必係佢嘅。我唔敢100% sure。所有嘢，但係我覺得唔係佢嘅，因為其實嗰陣時係準備轉燈啊，跟住係基本上你喺法國嘅行車路上咧，有2種聲會經常聽嘅，就係 boot boot 聲同埋救護車聲，真嘅間斷嚟嘅，所以嗰個位就係我覺得唔關話咩事，就係咯，我覺得唔明白。總之唔講咁多啦，即係可能要講嘅都講過晒啦，就承認翻自己嗰個態度係好有問題啦，同埋即係之後留意翻，咁我覺得都 OK 嘅。唔係，Carson 老師你都係去翻唱歌啦，識水嘢你完全唔得㗎，係咪先？講真，我覺得原本咧上個禮拜三咧，上個禮拜三我係即係阿米爺咧，口出狂言啊！佢表示我好唔適合做直播啦，跟住就搞好悶啊、成啊咁嗰啲，跟住就我係想嚟即係，我覺得佢呢個挽回我呢個形象嘅。我覺得佢呢個嘢係攻擊性都幾大啊！係，唔係咁？但係我作為一個想做直播嘅人嚟講，唔係我部分同意嘅，因為我覺得直播係好難做，直播好難做。我想講你一嚟搞壇咁嘅嘢咧，係。唔係我想講，我一聽到你話上嚟幫我拆彈咧，我係好撚感動嘅。係。因為我同事一句都冇慰問我，喂有冇事啊？即係冇嗰啲嘅。係。但係第一個話，喂，我幫你拆彈啦上嚟。雖然我心諗拆鬼到咩？係。但係我嗰下，哇 ，Carson，原來我同你，我哋嘅師徒關係冇錯，情與義，直接係咁多先。係。我驚我連累你啊！如果都係做得太誇嘅話，講真
唔支持啊嘛，唔支持呢支啲。持我係覺得你係處理得唔好嘅交通意外。冇錯。今次係真係錯嘅，跟住承認錯誤就係咁，係啦。Yes。所以多謝你，Carson。係啊，我覺得最重要係認錯咯，認錯即係真誠地認錯同埋道歉就夠㗎啦。Yes。其他嗰啲嘢其實都係識水嘢嚟嘅，因為本身我係諗住挽回我形象嘅時候咧做少效果㗎嘛，咁嗰啲係效果嘢，好老實講。Yes。係啦，對你嚟講未必係好事嚟嘅，咁我都覺得認真就夠咯。我哋今鋪即係唔太適合搞笑。至於大家話咩交還車牌啊、學車咁嗰啲，我覺得又未必使去到咁嚴重嘅。咁如果佢真係即係再出，即係因為今次始終都係去到外地，有少少人生路不熟啊。即係心情又唔好，即係一堆嘢啦。即係你大家睇到佢好似話覺得佢態度唔好或者咁嗰啲咧，我覺得唔係嘅。有時候遇到一啲公關災難或者又未好災難嘅時候，你有時候真係得啖笑㗎嘛。即係得啖笑。即係有少少以笑遮醜咁樣，即係佢知佢自己賴嘢嘅，咁但係又性格上又可能。即係唔喺咁公眾面前又好難道歉或者點，但係當然你有做到啦，係啊，你啱已經有做到啦。Carson老師，點啊？我應該點做？咁但係其實大家 feel 到佢其實真係知自己錯邊度，跟住唔好意思，我覺得都夠啦，唔好再踩多幾腳，俾少少面。呢個係唯一改進方法啦，而唔係乜嘢識水嘢，然後就係情緒管理課嚟聽。你知啦，點樣唔好將責任第一時間擺喺人哋度？我覺得呢個位係好差，我都覺得。係。我好似下意識，雖然我下意識就會將對面罪名化咯，我有咁諗啊。即係我會將佢係咪碰瓷啊嗰啲咯。我會好多呢啲諗法就蒲咗頭咯。我覺得呢個位真係當危機出現嘅時候，可能就係我嘅本性。喂，唔好咁講，唔係，呢係就係我嗰個，所以要改咯，咪要改咯，改。即係我都 feel 到你真係講得好差，因為咧你啱啱嗰下嗰個反應咧都好本能啊，即係你完全哇，我係一個壞咗嘅人啊，點解我會怪人碰瓷啊咁樣嘅 feel 咯，你啱係。第一下即刻怪人碰瓷係，即係我太撚差。係啊。即係大家都 feel 到啦，係，所以但係你呢啲點樣可以決心幾大？有決心嘅，我 feel 到，因為今次你都大壓力嘅。決心大就係香港揸多啲咯。係咯，揸多啲咯。香港再練多啲咯。而當真係唔好彩有咩事嘅時候，即刻承認錯誤啊，跟住就係咯，即係講翻你啱做翻你啱講嘅嘢咁咯。都只能夠係咁咯，係咁咯。係啊，有人表示中文道歉喎，中文道歉要做翻喎，唔好講咩啦曬啦，最鬆啱呢打都唔好啦，中或者英啦。對於喺法國直播炒車一事，深感抱歉。